好，河馬嗰單嘢咧，而家4點零鐘啦。而家報道更新咗，之前可能有啲錯啊，有啲唔啱嘅話咧，咁可以同大家更正下。同埋咧，有報章咧、雜誌咧，就去咗醫院嗰度訪問河馬，有條片段啊，我同你哋一齊睇一睇。我唔會原諒佢啊！我對你咁好，仲要你睇床唔該，睇床。小心睇床。接獲屯門青田村青順樓住客報案指，聽到其中一個單位有人大嗌，到場發現一對受傷嘅男女，而佢哋就係因為電視台訪問而為人熟悉嘅可伯同埋何太，兩人清醒送往屯門醫院治理。現場消息指，何太後腦位置有刀傷，而可伯嘅頭部同埋手指受傷。何太你點啊？今朝早發生咩事啊？佢點樣整打傷你啊？老伯都喺後邊襲擊我啊！你哋發生咗咩事啊？為咩事爭執啊？咩事都冇發生嘅，就係咁樣偷偷地襲擊我。現場嘅地下留低染血嘅紙巾同埋口罩，有警員拎住盾牌到場戒備。警方指經初步調查，懷疑77歲姓何嘅男子同埋44歲姓葉嘅女子因為生活問題而起爭執，以涉嫌傷人罪將佢哋拘捕。案件交由屯門警區刑事偵緝第4隊跟進調查。據了解，當時何太準備離開屋企返大陸，可伯想阻止佢離開，雙方隨即發生爭執。呢隻死河馬咧喺度扮可憐喎，你睇下佢，佢話係唔關佢事喎，佢話佢冇做過任何嘢，鹹蟲無端後邊襲擊佢喎，你估會唔會咧？而家有啲更新，又更新咗啦，佢而家唔係互斬喎，佢而家咧係話，即係有啲新聞話，係啊鹹蟲啊，唔係，sorry，而家再講一次啊，係啊河馬就話要走返上大陸自己住，就買高鐵飛，咁佢攞個篋走嗰陣咧，阿鹹蟲啊制止佢喺間屋嗰度，跟住佢想走嗰陣咧，由屋追到出邊啦，定係唔知係喺屋裏邊已經發生嘅事件啦，冇講。跟住咧就話鹹蟲就攞把刀，一把萬用刀就從後襲擊佢。阿河馬肥西咧就話佢想攞把刀嚟捅佢，即係捅佢嘅後腦，想插佢條頸啊，又話有啲報紙話佢係插佢條頸啊。跟住而家咧河馬咧有一個傷口啦，2寸長嘅傷口。跟住咧河馬就咬翻呢個鹹蟲。暫時知道啊，阿河馬咧就冇攞搶佢刀，或者佢冇攞把刀噶，係阿鹹蟲嗰把萬用刀吉佢，但可能而家就變咗界傷咗佢啦。哇，好毒喎！屌，想插死佢咁滯喎，插佢條頸喎，插佢後腦喎。跟住咧阿河馬咧就咬傷佢，咁同埋鹹蟲咧個頭啊受傷噶又。我哋大家奇怪啊，當時啊河馬仔原來喺裏邊嘅，佢裏邊有一個咧19歲嘅男人，就懷疑係河馬仔啦。喂，但係河馬仔點解唔陪佢阿媽入醫院嘅？同埋之前爭執嗰陣咧，河馬仔點解唔幫拖嘅？喂，同埋我知道點解琴晚咧河馬喺個拍到條短片咧，即刻擺上網咧，買 M 巾有咩用啊？我知啦，原來我係止血啦。屌你呢個傻西，原來真係全部啊，真係有埋前，即係有晒前文後理，全部都係鋪排定嘅。佢哋兩個打一個好，即係個唔係咁好嘅消息啊！嗱，而家可伯死硬噶啦，可伯之前有一單咧噴殺人水襲擊人啊嘛，加埋呢個咧持刀傷人咧，咁佢咧翻到去咧，即係去醫院嗰度敷一敷藥啊，就要即刻入去警署噶啦，落埋口供之後咧，佢冇得出嚟噶啦，一定啊，還押佢等上庭噶啦，呢個100%噶啦，等上庭還押佢。嗱，除非佢而家都冇噶啦，佢而家就算話自己受傷嘅話，就算係都係還押喺醫院嗰度噶啦，點都係還押噶啦，個河伯出唔到嚟嘅鹹蟲。咁而家就係個肥婆嘅問題啦。阿肥婆如果咬傷佢嘅手，而家佢拉佢哋咧，就話大家都互相襲擊噶嘛，兩個都被拘捕啊嘛。但係而家唔係呢個問題喎，屌肥婆又唔係好撚大鑊啫。阿肥婆咬傷咗佢隻手指，咦唔係喎，鹹蟲得9隻手指喎，
肥婆咁撚毒，可能想咬埋佢隻手指，等佢又少一隻喎。咁而家咧就係個肥婆咬傷佢，佢可唔可以話自衛啊？依家先麻煩啊！佢可以話佢係咬傷有前文後理㗎，要睇下有冇證人嘅啫。如果係阿鹹蟲攞刀襲擊佢嗰陣，佢想整得佢嗰把刀，所以捉住佢隻手而咬落隻手度，等佢跌咗把刀，咁可能係自衛嘅喎。咁但係鹹蟲個額頭個頭係有傷嘅喎，咁我咪佢即係推撞咧撞到佢啦。嗱，另外一樣嘢就係，如果係阿鹹蟲攞把刀嚟插佢，追住佢，插完佢之後咧，阿鹹蟲已經停咗手啦。阿河馬係死佬啊，斬我，仆街同你死過。咁河馬個身冇武器噶嘛，暫時佢得個劍啫嘛，佢唔通攞個劍嚟掟佢咩？咁佢即刻走埋去咬埋你手指，等你冇咗隻手指。啊，唔係啊，無論啲人咬佢賓州咧嚇，咬佢手指，等佢咬斷佢。等佢少隻手指，咁又唔同喎，咁就唔可以話自衛喎，咁係互相襲擊喎。暫時嚟講係兩個都係互相襲擊被捕，不過一個用刀，一個用口。啊，正常冇嚟㗎，應該係河犬用口咬㗎，肥婆用刀㗎。啊，調翻轉嘅而家。啊，有啲網台又話阿河馬又話要翻鄉下陪阿霞姐啊，佢老母叫咩蘭姨啊？要翻鄉下陪佢阿媽喎，因為端午節啊嘛，邊有可能啊？佢之前一早話要搬開住啊嘛，話鹹蟲琴晚已經嘈交噶嘛，記唔記得啊？阿鹹蟲都忍唔住頸噶啦，仲要串 Q 佢話佢唔識字啊嘛，講我唔知咩字，佢應該琴晚翻去已經炒好大鑊噶啦，成晚嘈噶啦。跟住河馬今朝要執嘢，要翻去陽江或者佢有兩間屋嘅，翻去自己住，淨係買高鐵飛自己一個走，一定係唔會帶埋阿鹹蟲去噶啦。但係河馬真係好撲街喎。留低個仔喺度同佢住喎，佢兩個識咗冇幾耐啫嘛，屌打交咁滯個，隨時兩個男人，佢只係走咗去喎，佢加鹹蟲個名，佢為咗分戶啊嘛，而家分到戶嘅，一定係分到戶噶啦。好，一齊同大家聽下，琴晚啊，阿河馬同阿鹹蟲啊，嘈過啲咩先啊？係啊，平哥哥，多謝你100蚊嗰個。喂，係喎，點解平哥哥唔嚟出聲嘅？唔幫手斬你啊！你個阿伯斬人喎，你老豆斬人喎，平哥哥。多謝晒，你學唔到你呢把。咁即係依家未有遮用啊嘛。你個把有得標住啦嘛，明唔明啊？可以啊。我都唔知你發咩癲，頭先嚇到我啊！你把遮玩到嚇到我2-3次。即係抵你淋雨先啱。你知唔知頭先你啊搞把遮嚇到我幾次㗎？點生得假啲我哋？睇邊度冇錢買遮啦？整把遮使乜咁鬼大力啊？打幾火啦嘛，濕晒身都仲係咁，一玩我俾把遮玩。咁火爆。咁咪火爆啦！你永遠都解決唔到事㗎喎。你火爆你上次你又累到我啦，知唔知啊？你每次都真係咪有製造問題，咪有解決問題。你每次都真係咪有製造問題，咪有解決問題。因為上次唔睬嗰個臭西黑粉，咪冇事咯。使咩去差館捱咗10個鐘啊？你害自己，不但止仲害埋我喎。我真係從來未試過咁辛苦喎，喺差館搞到半鐘喎。你話陰唔陰公，凄唔凄涼啊？你有時你經常令我一驚一讚喎，真係黐線嘅。即係我都唔知前世係咪欠咗你嘅。睇車啊！我行咁差，
同埋啲阿鹹蟲鬧佢啊，俾黑粉激一激啊，就即刻要狂風大雨都走出嚟直播啊！阿河馬就乜都賴佢啊，話上次噴殺蟲水咧，都係因為佢頂唔到計，即係俾人哋鬧啊，俾嗰兩個女人鬧啊，話佢過街老鼠咧頂唔到計，佢而家賴阿可白啊，係佢自己噴殺蟲水，撇清咗自己關係啊，仲要累到佢嗰日喺個差館度9個半鐘頭等阿河白落口供啊，等阿鹹蟲啊，呢個八婆啊喺度扮晒嘢啊，隨時佢叫阿鹹蟲做嘅嗰日。一叫佢過街老鼠，佢發癲噶嘛，因為佢真係過街老鼠啊嘛，由朝俾人哋趕到晚，去到邊就俾人趕到邊，去直播又唔得，屋企直播又唔得，公園直播又唔得，去餐廳直播又唔得。佢嗰啲仔女就嚟討佢債嘅，我就嚟還債嘅，我真係服咗，我真係前世唔知欠咗阿豪生乜嘢鬼嘢喎。咪佢貪人錢啊嘛，欠人哋，你想貪錢啊肥婆，嗱跟住又鬧阿鹹蟲啊！我真係服咗，佢嗰啲仔女就嚟討佢債嘅，我就嚟還債嘅，我真係服咗。開始鬧佢啦，今次又鬧咩咧？然之後佢諗緊啊，搵嘢嚟鬧啊，等等啊！其實行錯咗路啊，行翻轉頭啊！跟住你行，你真係死啊！又帶住我行錯路，乜都鬧啊，得幾多人落？叫我老公翻佢啲仔女度啊，話我冇需要負呢啲責任嘅，我真係有好多嘢真係都唔知點講佢，我好似前世欠咗佢咁樣，咁黐線嘅，佢成日又激我又成咧，又嚇我又激我都仲係照好似孭起呢個擔咁啊！我都仲係要好似要挑起呢條擔咁嘅，所以今朝咧咪即刻走咯。琴晚已經嘈咗好耐噶啦，所以今日拉喼走啊。跟住佢話這個人太好啊嘛，所以係要咁樣負呢個咩負擔啊嘛。好咧，又真係苦咗自己嘅，苦咗自己喎，屌你個閪！河馬琴日仲好串噶，仲講粗口鬧嗰啲黑粉噶，聽下。搵事嚟搞我哋噶嘛，搞呢個社會噶嘛。又話我喺東張應承養阿豪生一世，我話蝕咗450萬我先養啊，幫你湊家，聽清楚未啊？你咁偉大，你去養啊！佢1蚊冇俾過我，你去養一個老頭養一世啊！你咁本事啊！我去改嫁又唔憑得我嫁得好喎，人哋有優秀嘅男生欣賞我係咪？想追求我嘅，你哋又唔抵得喎，嗰啲仆街啊，嗰啲廢西廢佬啊，嗰啲社會毒瘤啊，根本一啲人性都冇。你係又要逼害我哋，又要搞到我哋搵唔到錢，又要我養阿豪生一世，又要唔想我改嫁，我改嫁又要唱衰我，又要詆毀，又要攻擊我，係嘛？咁衰格噶喎，所以啲人邊有人性噶？你哋點樣你都冇用啦！我哋只要我哋做翻我哋認為啱嘅嘢就得啦，係嘛？河馬琴晚已經不停咁樣鬧我鹹蟲噶啦，借啲嘢，又話要我養呢個老嘢，1毫子冇俾，佢唔係冇俾錢你啊，你而家啲錢啊都係賣嗰啲唔知首飾定係賣啲咩嚟用住噶啦，呢年紀我唔相信會係你喺自己個荷包攞錢出嚟噶咯，肥細。諗法唔關我事，我咩諗法亦都唔關你事，我又唔求你嘅食，又唔求你嘅着，係咪啊？你憑乜嘢有咩資格去控制人啊？忍到一定嘅限度，你哋就後悔莫及。我幾善良幾好幾正能量，俾你哋咁樣去誣蔑我去誹謗我抹黑我，又如何啊？我幾正直又如何啊？
呢班畜生冇人收拾你嘛，個天唔收你，警察唔收你嘛，嗱你哋胡作非為亂嚟啊嘛，你哋呢啲真係因字比雷劈啊！而家鹹蟲劈你咯，係咪真係回力鏢啊？呢個八婆扮個話啲黑粉啊，又冇人對付你，點知而家俾雷劈又唔係劈？反而要求我向佢哋道歉喎，幾仆街！呢啲咪賤人咯！你老母生到你咁賤嘅，點解啊？不停爆粗啊！琴晚啊，我講嘅係正確嘅説話，就話要我要求向佢哋道歉喎。你班畜生唔同我道歉啊！以後啊，你有得付出代價噶啦，話你聽。啲黑網台啊，你哋搞我用搞我去做佢嗰啲台啊嘛，你賺咗啲黑心錢啊嘛，唔同我道歉以後冇一幸免啊，個個我都要對付嘅。睇我心情嚇，我到時或者我過得好啦，唔同你計較啦，或者會放你哋一馬，睇我心情啦。我隨時都向你哋討伐㗎，啊！慘啊！阿何生俾你哋害到，日日都話要尋短見啊，都唔想活啦。係我一直喺度撐住，喺度開導啊，何生啊！你係好要為到我哋咁樣嘅。喂，佢禮橫節曲啊，係咪聽到呢個火都嚟埋啊？係個八婆成日勾佬，搞到鹹蟲發癲跳掣，先搞到今時今日咁樣嘅喎。你話啲黑粉對住鹹蟲，對到佢搞到佢咁樣，仲話佢自己安慰鹹蟲喎，安撫佢喎，抵你死啦肥婆！今日所作所為啊，你今日受到應得嘅教訓啊！你害我都撐得過啊！阿何生咁大年紀，你哋都要害佢，都要逼死佢。阿肥婆真係倒轉啲嘢嚟講嘅，係佢逼嗰個鹹蟲，逼死個鹹蟲，唔係我哋嘅，唔係黑粉啊，唔係黑網台啊，係一直以嚟都係呢個死肥婆為咗個450萬喺度撚狗啊，將佢呼之則來，揮之則去啊！到頭嚟仲禮還節曲喎，仲話因為我呢個女人害到阿何生個乜嘢家破人亡喎，乜散家喎，仆你個臭街！你識得砌詞啊？有冇諗到啊？明明係你班社會敗類一直喺度害緊我哋，係我啊企唔落去啊，我所以必須要作出離婚嘅決定啊！仆街，咁樣你又去復檢成又嚟攻擊我，你哋個係咪人嚟㗎？你哋咁有本事啊！你叫佢班仔女出嚟啦嘛，你要翻佢個老豆啊嘛，錢佢又攞晒啦，你哋又封殺我哋啦，係嘛？你諗下啦，你哋應該檢討下你啲仆街啦，你哋係咪變態㗎？係咪魔鬼嚟㗎？出唔到境啊！我嫁喺中國啊，大把優秀嘅男仔等住我啊，知唔知啊？嗱，你聽到嘅啦，喺直播裏邊呢1-2個月啊，猛咁話要撇甩啊鹹蟲啊，改嫁啊，話好多優秀嘅男人等緊佢啊，要勾佬啊，即係勾佬啊！呢個八婆，屌個麻甩佬喺隔離又未離婚，日日喺度，仲要話喎，同佢冇感情咯喎，呢啲咩呢一年啊都冇搞過嘢喎，當住咁多人講喎。佢之前話鹹蟲好好噶嘛，從來冇大聲對過佢噶嘛。屌而家一嚟攞刀斬佢啊！佢嗰陣都梗係啦，你仲同佢一齊嗰陣，仲老婆仔老公仔咁撚得意喎。屌而家咪劈你咯！你個八婆撚佢成年啦，而家話要走去勾佬，自己翻上大陸喎，會唔會約咗第二個男人啊？會唔會約咗阿傻仔平啊？喂，而家有一個傻仔平，一個傻仔輝，
我唔係你哋3P 啊，兩個三個廢柴。一世咁畜生嘅喎，係啊，我係要養阿胡生一世啊，點啊？我問你點啊？又想喺講到我無情無義咁喎，啊！我養一世唔一定要放喺個婚姻度養啊嘛，鋪你臭街！我哋見呢個婚俾你一直追殺，一直封殺，一直追擊。我就算分開，我都要養阿胡生一世嘛！你冇聽我講咩？我講咗咁耐，你冇聽到咩死㗎你啊？故意㗎係咪啊？喺度企一企。牙周病，我牙齒不知幾健康。蛇啊係咪啊？拉住你先啦，留你翻去慢慢醫你嘅蛇病啊！你呢隻先大馬西啊，我拉住你先啦，你喺度搗亂。個輝啊，課金俾佢啊嘛。喂，好笑嘅，記唔記得琴晚咧，河馬講嗰啲乜春嘢啊？屌佢話啲河馬咧啲皮好硬嘅，連鱷魚都咬唔到佢嘅。你哋一齊嚟聽一次，傻西，今日俾人攞刀劈。啊，講到河馬，我睇到一啲嘅短視頻啦，有啲鱷魚想咬個河馬，佢咬唔入嘅喎。係啊，嗰啲皮咬唔入啊！嗬，見到啲皮好又粒粒靚啊，以為好容易咬，原來真係難咬嘅喎。後尾佢條鱷魚仲反而俾嗰個河馬嚟咬死喎，踩死喎。鱷魚夠兇猛啦，鱷魚食成個人都食到，但係佢咬河馬咬層皮都咬唔入喎。哇！嗰隻河馬真係〜強大啊！仲話啲皮好咬唔入喎。阿鹹仲聽到咪咬唔入，佢咪咬你咯，攞把刀咯，攞刀咪入咯。但反而佢今日用口咬鳩啊邊個喎？咬啊鹹蟲喎，兩個調轉咗。你只爆出嚟噶嘛？河馬啲皮硬啊嘛，咬唔入啊嘛。鹹蟲咪用刀咯，豬西。跟住話乜 Q 嘢咪阻住咧，有個示愛啊！同嗰個傻仔輝咧、傻仔平咧爭呢隻河馬呢隻肥西啊！聽下佢講咩？人哋留過言係當真嘅，河馬真係蠢到隻知啊！我真係冇考慮你喎，咪咗字係啊！你揾個靚女啊！我呢啲幾廿歲啊！幾廿歲嘅佬啊，葉小姐，我們是天生一對，是上天安排，你唔可以違抗的。我會照顧你下半生幸福，你嫁給我啦！唔好啊，真係唔好。佢猛咁，琴日喺度讀呢啲咧，同佢示愛嗰啲留言啊，阿鹹仲已經閪晒面，唔出聲噶啦，成晚都又嬲噶啦，已經谷嗰啖氣噶啦，所以跟翻去肯定又拗又嘈啲嘢啦。如果今朝咪咩啦，佢要走啊嘛，咪劈佢咯。琴晚不斷讀嗰啲 message 好風騷啊，再聽下。支持愛 BB， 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只係用行動證明我對 BB 的愛，多謝你啊，輝，多謝你。傻仔輝啊，向佢示愛啊，課金俾佢，仲行動嚟課金俾佢啊，支持對佢愛喎。人不用講粗言啊，哦。盡量咯，你有時俾你激到煩都有火啊嘛，係咪啊？係咪啊，何生？係啊，你對我哋滾賺殺絕。
你知唔知我一直都覺得你好靚？哦，多謝你。陳生愛唔愛你唔知哦，唔知咧。你呢句話未對我講過喎。佢只係欣賞我啫。BB 太多追求者。何太好大意係咪返咗屋企啦？未啊，未返。阿傻仔輝啊，啱啱啊封咗150蚊嗰個台幣畀佢啊。證明我對 BB 係真心。阿鹹蟲琴日已經成日好嬲噶啦，又攞把遮嚟發脾氣啊嘛，用武功啊整爛咗把遮啊嘛。佢今日好鬼嬲啊，嬲到咧攞個把遮嚟發猛整啊！頭先又俾我鬧話佢。鬧就鬧啦，我唔係鬧，我係話佢嚇親我嘛。佢個把遮係咁揼落嚟，咁揼落嚟，變成3次嚇親我啊！把遮係咁揼落嚟，咁揼落嚟，變成3次嚇親我啊！你但係你用手啊嘛，一遮揼落嚟，佢就用手啪啪聲撐上去，一嚇到我，佢整到把遮咪啪啪聲咯，嚇到我幾次啊！唉，河馬真係靚啊，心美心善啊，河馬。何太人美，何太心美心善，點解嫁俾慘伯伯好？太討厭！你以前都好好嘅，你有錢嗰陣時都好好脾氣嘅，由依家可能打擊太大啦，承受嘅打擊太大啦，你咪咁樣變咗咯，嗰啲脾氣。阿加拿大陳生呢單嘢又點呢？請問河馬，你幾時去加拿大？啊，我未知啊，未知啊，阿陳生都未接我去。笑得幾淫賤啊！知啊，我最終係邊個實至名雞我都未知啊！實至名雞啊，肥西啫。阿肥西真係傻喎，佢唔係扮出嚟嘅。佢琴日係直頭唔理阿鹹蟲嘅，鹹蟲話明唔可以叫鹹伯噶嘛，又唔可以叫陳太噶嘛。而家連叫佢做何生佢都唔中意啊，因為話佢自己仲未離婚嘛，叫聲老公都唔叫，佢開心得一日啊嘛。陳太，冇叫陳太住，太早啦，都滾咗咯，太早啦，但又係再叫都未遲啦，係咪啊？成功咗再叫都未遲啦，係咪？你喺隔籬聽到個老婆咁講，你火唔火滾啊？如果真係正常嘅兩公婆嘅關係啊，唔出刀咪出刀咯，今次咪玩出禍咯，死肥婆撚狗啊嘛你！即係同你哋講啦，同你講啦，阿肥西，愛情感情唔可以玩嘅，好多單嗰啲咧碎屍案啊，咩溶屍嗰啲嘢，都係因為出軌啊，感情問題嘅。一個人為咗愛情癲起上嚟咧，乜都做得出嘅。何況鹹蟲佢無牽無掛啦嘛，又冇錢啦，佢都講到明噶啦，都咁嘅年紀啦，你自己都話佢啦，咁嘅年紀都唔怕坐監啊嘛，你自己講噶，咁佢而家咪咯，即係同你講鹹蟲呢條撚樣咧，佢今次入去嘅話咧，隨時判3年咧，咁嘅年紀出唔翻嚟噶啦，喺裏邊瓜咗都唔出奇嘅，佢捱唔住噶嘛，同埋佢屈下咧，諗下諗下咧，屈啲 cancer 屈啲病出嚟嘅。呢個佢嘅下場就係咁樣噶啦，不過唔知喂佢啲仔女會唔會探佢咧？會唔會啲仔女探佢咧？啲仔女會唔會請律師幫佢咧？而家肥婆一定唔會幫佢噶啦，鹹蟲就算你咩律師都保釋佢唔到佢噶啦，還押啦，等上庭啦。河馬繼續啊，讀佢啲愛慕者嘅留言啊！冇人可
意喺我手上搶走我的女神葉小姐。女神啊！係啊，你喺度亂講乜啊？咪咗字。咪佐治同傻仔輝真係黐黐地嘅，真係咁都噏得出嘅，真係。如果你去美國，我請你做管家好唔好？我住喺美國嘅長島，我美國做老闆娘我都未肯啦，仲同你要你請我做管家，我請你係咪啊？我都需要管家，到時我都需要貼身保鏢助理啊！啊，傻仔輝又嚟課金啊！BB 越叫唔好課金，我越係想課，因為我唔知道下輩子還是否能遇見你。多謝你啊，輝，多謝晒你嘅支持，你嘅課金啊！即係佢話下半世唔知能唔能夠見你嘅。咦？呢個邊個嚟嘅咧？點解知道河馬會唔會出事咧？下半世會唔會見到佢？咁奇？其實呢個傻仔輝咧，琴日真係有啲古怪嘅。佢啲台幣分開咁多次嚟貨俾佢咧，可能係都玩佢，唔通真係有啲意唔會啊？有啲意專登係喺度捧佢，好少咁貨咁樣台幣咁樣分開俾佢，就不斷留啲好愛慕佢嘅說話喎。係咪玩嘅咧？但係如果玩佢嘅話，要俾到錢嘅話咧，就唔會係普通人會咁樣玩嘅。阿鹹蟲啊，喺度望住嗰個熒光幕嗰啲人留言嗰啲示愛嘅說話，又唔敢出聲啊！何太，我仰慕咗你好耐，想向你表白好耐，唔係啊嘛？咁你咪即管喺個直播間度表白咯！哇，笑得發晒口啊佢，真係當真噶肥婆。何太，咪佐治係真心愛你，你可以俾機會佢，不必啦，不必。第一次睇你直播過少少啦，多謝你啊卡，多謝大家嘅支持何太，多謝晒。請各位稱呼葉小姐做咩？做咪太？請大家支持，唔係啊嘛？唔係嘛？哇，河馬笑得幾開心啊！叫咪太喎，咪佐治老婆啊，咪太喎叫做，屌你！鹹蟲啊，今日唔出聲啊吓，你睇下佢做咩事？可伯點解今日咁嬲？係啊，其實係好嬲啊！因為你俾黑粉台啊嘛，又賴啲黑粉啊，係你死八婆搞到佢咁啊！陳太，廣州冇叫陳太住咯，太早啦。唔係陳太嚟噶，直頭唔係陳太。用香水，我唔用香水嘅。好臭啊！你個身。我冇講啦。喂，可能背後仲有啲嘢嘅喎。佢話你唔好叫陳太啦，佢好似應該係之前即係好似定咗落嚟咁啊，叫咩太啊？跟住河馬咧同佢講：哎呀，你唔好講出嚟啦。咁講喎。哦，你真係你咁小氣。你咁計較呢啲做咩咧？咁遲早係要嚟噶啦，咪叫你何生咯。叫你何生係最高嘅稱呼嚟㗎。何鬼啊？嗱，你拎遮啊！咁貪心做乜嘢咧？叫多一句就會安心啲㗎。咁你咪又到時候話離唔開，我最怕你呢啲嘢㗎啦。所以咪同你保持距離咯。咁我就更加要離開你。更加離開我啊！幾開心啊！河馬知道。鹹蟲話離開佢。離開你邊啊？啊？你想去邊啊？喂！又話要自嘟啦。啊，何生，你想去邊？過你心知肚明喎。
你自嘟啦。總之除衫啦，你唔好成日唉聲嘆氣，又嫌我，又話唔肯叫多聲你老公，講呢啲死人話有咩用咧？你明知人哋個心都冇喺度，你咪你使咩要求人哋呢啲嘢咧？我叫你豪生係已經係對你係最高嘅稱呼嚟㗎，知唔知啊？咩叫聲黃老師啊？你啊真係，咁我梗係有叫黃老師㗎。叫聲黃太啊，唔係嘛？有咁早？咁早啊！人哋黃老師都未必娶我啦，你講呢啲嘢係啊？睇下黃老師見到我人係咪又唔中意咧？就呢啲都係即係河馬成日啦話鹹蟲啊，害佢啊，殺蟲水單嘢又話佢害佢嘅。或者隨時都可以閉聲啊嘛。嗰個唔係嚟搞我哋嘅，係路人嚟嘅。咪私家車影緊我哋啦，總之。哎呀，佢係中意我哋就影下啫，你冇咁太，你冇咁驚青啦。我驚咩啊？係咪逼我喐手又？唔好咁緊張，我一喐親手就驚我害你啦。唔好咁緊張。我火去猛啲上，真係喐手㗎。點嚟咪跌檔咯，使咩咁緊張啫？我覺得自己輕鬆自然。你唔俾我喺公屋播，我咪行出嚟街播咯，盡量即係同你揾到啲伙食費養你咯，你先係嘛？你而家都冇晒錢咯，450萬冇啦，利息又冇啦，係咪都唔關你事啦，都俾人搶走啦。咁我暫時諗到辦法就係開下直播幫你揾生活費啫。係啊，係啊，我有好嘅發展，係有好嘅工作，又唔同，係咪啊？係啊，你唔中意播咪冇播咯，係啊，我養你咯。琴晚啊嘛，講起個加拿大嘅陳生啊嘛，有冇揾佢啊嘛？好似話咩話佢郵政局罷工，郵政局罷工，因為講出個咩音啊歪咗啊，跟住鹹蟲串 Q 佢啊嘛，話佢唔識字啊嘛，跟住河馬就發火啊，即係好冇面噶嘛，佢明知嗰啲鄉音，屌個個字都唔準噶啦。嗱，聽下佢哋講咩？你有冇收到加拿大陳生嘅信？我屋企嗰邊咧，嗰啲郵政工啊，可能閉工啊，話舊年閉咗1個月啊。係啊，罷工啊。人哋有啲人係咁寫閉工，你上網check到係閉工㗎，一定講罷工咩？又話我讀錯字喎，我讀錯咩字啊？閉工唔得㗎。閉工冇音頻。閉咗門咯，咪閉工咯，閂咗門咯，冇營業咪可以講閉工嘅咩？有冇人聽過打出嚟都係閉工啊？閉喎，門字仲有個財嗰個閉喎，會閉工喎。阿河馬喺度揦死跌到嚿屎個地下，而家佢跌到沙死都揦翻上嚟啊！罷工都得，但係人哋講閉工又係一樣嗰啲道理嗰啲意思。哎呀，你真係啊！喂，不如叫關公啦，關門啊嘛，關門都係啊嘛，叫關公啊，肥西。我喺網上 check 到真係寫住閉工㗎噃。你係只係識個罷工，唔該你啊，講多點見識啊，何生。又話我唔識，又話我講錯。所以你咪要講見識咯，我都知啊。係啊，閉工少人講啊，罷工係多人講啊。咁你可唔可以學到啲新嘢咧？
但舊年喎，2024年都試過罷工1個月嘅喎，啲郵差啊。今年依家又開始罷咗啦，即係又開始閉工啦，唔知有幾時先得正常。唔知啊，我自己依家未收到齊生嘅信啊，或者有啲阻滯，唔知又會2號嗰啲明年2號嘅安排，我真係唔知。阿陳生遲咗啦，陳生遲咗，係咯，又會棘字嘅嗰啲通訊嗬。阿陳生佢可能冇睇我嘅，唔知可能佢唔願意同我通，即係嗰啲佢係中意用私信來往，佢可能唔中意交嗰啲透露佢嗰啲聯繫方式啩。因為咧我都喺留低咗聯繫方式啊嘛，因為之前咪有人想揾我合作傾合作嘅嘢，我咪叫佢WhatsApp我咯，我都留低咗聯繫方式噶，喺上2場嘅直播啊，係啦，所以亦都有好多中粉添加到我同我傾偈嘅，係啊，亦都有啲老闆添加到問我有冇興趣合作。好，聽到呢度，佢琴晚已經不斷咁鬧交噶啦，鹹蟲駁嘴噶啦，已經好 Q 嬲。哇，其實呢單嘢如果係鹹蟲，即係攞把刀係想插落佢度咧，佢因為係瑞士刀噶嘛，唔會係解噶嘛，可能想插落佢條頸嗰度咧，即係想同佢同歸於盡嘛，即係可能咩之後佢自己又自咩啊嘛，咁嘅話可能意圖謀殺啊，條罪可能又重啲喎。河馬又唔係好大罪嘅啫喎，鹹蟲個動機好大罪喎，因為河馬話係佢攞把刀係插佢個後頸噶嘛，後背噶嘛，依家係插唔到啫嘛。通常呢啲萬用軍刀咧，點解佢有一把咁嘅萬用軍刀嘅咧？佢咪隨身待定嘅咧，即係有預謀嘅咧，係咪先？而家佢好彩插唔到佢啫，可能一插唔到佢界傷咗佢，咁係意圖謀殺嘅，咁咪好嚴重嘅。其實鹹蟲呢個年紀咧，都喺裏邊過埋下半世嘅啦，最呢幾年啦，都係咁過嘅啦。不過河馬真係冇乜事喎，佢自己同埋冇乜證人喎，嗰單嘢得佢哋2個啫嘛，得個河馬仔19歲河馬仔，但係佢應該有啲智能問題嘅，可唔可以做證人咧？正常嚟咁嘅情景，你冇理由唔喺中間度幫阿媽嘅，同埋而家佢醫院有冇喺度跟住佢去咧吓？即係個謎嚟嘅，應該係佢都唔識呢啲嘢嘅，可能佢真係有啲問題嘅，即係嗰啲隱蔽青年啊，嗰啲自閉症嗰啲嘢應該係。而家5點半到啦，咁睇下啲咩新嘅 update 啦。而家有啲疑點嘅，阿河馬話鹹蟲無端端自己後邊襲擊佢啊！佢話之前乜嘢都冇噶，咁河馬唔知有冇講大話，當佢冇講大話，河馬咁咪真係想懟冧佢嘅可能，因為向後退襲擊啊嘛，喺河馬係唔知情嘅，即係譬如鬧交你正面對住正面，跟住佢攞把刀出嚟插你，咁你睇得到噶嘛，傷口通常會喺後邊噶嘛，佢話無端端阿河馬話佢無端喺後邊插佢喎，真係有預謀想懟咩佢喎。真係隨時話你要走啊嘛，好，同佢攬住一齊，乜完你之後，我自己自嘟。阿河馬攞口咬翻佢，但係睇下佢幾嚴重喎。如果咬得對手指或者咬得好深嘅話咧，咁就唔係自衛嘅喎。同埋好似攞隻手嚟打下鹹蟲個頭喎。有隻唔知咩普通襲擊定係咩傷害他人身體導致有實質嘅傷害噶嘛？嗰隻係重啲嚴重啲噶嘛？有傷人咩30叉10叉，有啲有好多都唔同噶嘛。因為出邊好多謠言滿天飛嘅，唔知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噶吓。咁初頭咧有啲報紙啊又話咧係有個途人搭 lift 嗰陣，一開門見到有個阿伯瞓咗喺度，成身都係血，喺度求救受傷倒地喎。咁係點咩原因咧？咁鹹蟲會唔會好傷攤咗喺度咧？但咬咗隻手指卜親個頭，會唔會卜得好傷咧？打佢個頭。阿伯喺個 lift 裏邊攤咗喺度，體力不支，受傷都可能好，因為佢而家拉佢哋2個都係有互相襲擊啊嘛。河伯都可能佢都唔輕噶喎，傷得。嗰啲人話當時係見唔到河馬噶喎，即係啲鹹蟲去求救，搭咗架 lift 落到去，
跟住就攤咗喺度啦。咦？唔通河馬同阿鹹蟲，鹹蟲又喺度插水，插佢老婆水喎？啲河馬教佢插水噶嘛，今次真係插水喎，鹹蟲插水咯。屌，冇可能攞隻手輕輕打佢嘅頭嘅。屌，佢即刻扮喺度暈喺度，因為落到大堂多人啊嘛，喺上面樓梯嗰度冇人噶嘛，喺佢嗰層樓嗰度落到去大堂嗰度多人，我先即刻攤喺度。哇，好嚴重，好嚴重，咁先告到河馬襲擊噶嘛。如果佢冇事，阿河馬成頭血，咁好明顯係佢打河馬啊嘛，佢斬河馬啊嘛。咦，鹹蟲可能呢招喎。喂，隨時可能真係得阿河馬仔做證人嘅喎。但河馬仔真係唔知點解唔幫阿媽嘅，毆翻阿伯，唔通佢河馬仔有份毆翻佢阿伯，毆到佢暈咗？佢冇嚟個仔唔幫拖嘅喎，一係個仔真係自閉嘅，佢驚啦，驚到匿埋入房啊，唔敢出嚟啊！哎呀，兩個打交啊！平時佢直播成嗌交噶嘛，可能見怪不怪咧，唔知道會出刀噶嘛，都係喺房裏邊，瞓下覺先。嗱，所以河馬咧話個仔翻工咧，可能都係講大話嘅。8點半定8點9發生嘅事，通常翻工就翻9點噶嘛，通常啊，唔係話一定啊。河馬仔仲喺屋企嘅。之前個 send 河馬咧，又話啲死黑粉騷擾佢個仔啊嘛，又影嗰啲校服啊，又乜柒啊嘛，搞到佢唔敢翻學啊嘛，後尾同佢講話唔想翻學啊嘛，去做嘢啊嘛，賴啲黑粉嘛，跟住個仔話唔想讀書啊嘛，但係又講過喎，佢話鹹蟲冇嘢做啊嘛，個仔寧願出去做嘢唔讀書嚟養佢哋啊嘛，養個阿伯啊嘛，哇，所以好混亂啊！阿河馬講嗰啲嘢真係。哇！如果係我哋啲普通人啊，俾阿識武功噶鹹蟲啊，咁樣攞把刀嚟咁樣吉落去啊，真係皮開肉爛噶，真係甩都出嚟，甩出嚟先啊，都似下個頭。河馬唔同喎，河馬皮好厚噶嘛，佢琴日佢話自己鱷魚都咬唔入噶嘛，佢都而家都係皮外傷，可能隨時皮外傷嘅。如果河馬都好傷嘅話咧，我哋平常係個頭會甩出嚟嘅。最衰而家就河馬呢單嘢，河馬唔係好嚴重嘅。隨時住完院之後落完口供之後咧，佢傷人一定係保釋得到噶嘛。除非睇下阿鹹蟲幾嚴重啊，鹹蟲都能即係傷到佢隻手指掉揈走甩啦，咁嗰啲就可能有啲機會，同埋個頭啊又有淤血啦咁樣嘅話咧，阿河馬襲擊嘅話咧都會幾嚴重噶吓。喂，但係喂，河馬一樣好好笑喎，河馬如願以償啊，佢真係可以上法庭啊！同個官講啊，一把嘴對10個律師啊，佢同個官解釋啊，佢係咪自衛啊？阿伯點樣傷佢？佢一定要上庭噶嘛，佢證人嚟噶嘛，或者佢兩個互毆，兩個都要互相告對方噶嘛，到時喺庭上面就好睇咯，兩個爆大家嘅陰私啊！鹹蟲隨時爆晒嗰啲嘢出嚟噶，話佢係假結婚攞個身份證翻嚟啊，咩，一定係鹹蟲而家反咗面啊嘛，因愛成恨，根本佢想佢死嘛，而家鹹蟲。你都想佢死啦，河馬亦都想佢死啦。你咁樣對我嘅話，屌你快啲死啦！你兩個一定係互爆嗰啲陰私出嚟噶。阿鹹蟲未必識直播啊嘛，到時可能有人訪問佢，不過唔得啊。阿鹹蟲講真冇得出嚟嘅，同你講嘅。佢呢3至5年就冇得走雞嘅啦，傷人。如果佢插人嘅話，老謀添啊，同你講。插人同斬人又係唔同嘅，插人傷害大好多嘅。鹹蟲即係呢幾年都喺裏邊噶啦，即係收尾喺裏邊過噶啦，喺裏邊等死噶啦。河馬咧就有得斟酌啦，河馬得啦，河馬而家自由啦，可以離婚啦，係咪先？單方面離婚乜都得噶啦，分會都唔使嘅。而家諗下喂，出到嚟都阿鹹蟲都住唔到啦，都喺裏邊瓜緊啫嘛。喂，仲有一樣嘢，唯一一樣嘢就係河馬好咧，即係直播噶嘛。隨時佢今晚出院啊，或者今晚住1晚院，聽日出嚟嘅話咧，即刻直播佢哋一定講嘅事件噶嘛。一直播嗰陣爆晒嗰啲嘢出嚟咧，妨礙司法公正。呢個案件 case 係佢自己本人嚟噶嘛，爆咗出嚟嘅話咧，妨礙司法公正，即刻拉 Q 咗佢。再加埋佢之前啲教唆啊嗰啲咧，你哋唔好唔記得咗佢之前有教唆嗰啲嘢。教唆嗰啲咧，教唆坦白咁樣點樣去攞殺蟲水咁樣整人啊，打跛人哋隻腳啊，教唆嘅呢啲係真係教唆嚟嘅，一定係告得佢入。如果差人做嘢嘅話，佢喺網上發布嗰啲語言咧，都可以成為證據噶嘛。同埋佢而家仲未落架嘅個傻婆，
將啲片擺 YouTube 嗰度咧，仲冇落架嘅佢自己，將啲罪證擺上網嘅。其實大家諗下，會唔會係河馬出手在先嘅咧？河馬出手無啦啦發癲咬鹹蟲，咬到鹹蟲痛啊嘛，鹹蟲咪即刻攞把刀出嚟孭佢咯。跟住河馬同佢打交，互相打交嘛，又打翻佢頭，你又打我打，不過鹹蟲攞刀咁解啫嘛。喂，隨時唔出奇嘅喎，即係一邊倒係阿河馬講嘅喎，冇第三者講喎，同埋所有消息咧都係啲記者估啫喎。啲記者點知？啲記者唔喺度案發現場，點解記者知道咁多嘢咧？佢問邊個咧？冇得問邊個喎，咪可能見到嗰啲人咯。嗰啲人有幾多個見得到咧？隔離屋見到嗰啲可能件事發生咗先至見得到喎。除非佢喺條冷巷度開始打啦，即係初話冇事攞個篋喺間屋裏邊都正常嘅。開咗門佢攞個篋走嗰陣，行去啲跑嗰陣，跟住就阿鹹蟲即刻追出嚟啦。有啲係嗱有啲係報紙係咁樣講嘅，即刻追出嚟嗰陣追住佢嚟襲擊佢。可能啊啲咁講啊，其實嗰啲人聽到咁嘈咧，已經喺屋裏邊嗌交嗌好耐啦嘛。開門睇下咩事，有街坊見到佢，即係可能影唔到啊。而家肯定暫時影唔到啦，因為冇片出嚟啊嘛。見到成個過程，咁又有證人，咁咪又唔同咁講法咯。佢個仔應該做證人就麻煩啲，我估佢真係一定係有啲自閉嗰啲嘢嘅。而家冇講佢個仔嘅，差人冇講佢個仔嘅，個仔會唔會為咗保護佢阿媽？佢阿媽俾人襲擊嘛，個仔打都有份打佢咧，或者冇打住佢，但係撳一住揸住阿鹹蟲嗰啲手腳，等河馬咬佢打。但係喂，真係喎，阿鹹蟲攞把刀去襲擊佢，襲佢一下之後，咁佢第二下係點咧？佢把刀點會跌落地下嘅咧？定係阿鹹蟲佢自己？哎呀死啦，出咗事啦！阿河馬成身血咯，即刻驚抌咗把刀咧，真係唔知嘅喎。同埋河馬阿鹹蟲識武功嘅喎，你咁容易攞得佢把刀咩？佢想置於啲死地嘅話，佢整咗你一下之後，好快整到第二下噶嘛。佢耍過劍噶嘛，你見佢幾勁先得噶？喺大陸喺陽江嗰度，咁大把劍都耍得到喎。雖然係好似扮動作咁抬尾，但係所以係啊，佢嗰把刀太重啦，所以今次佢用萬用刀細細把啊。我知啦，平時佢攞把咩幾廿斤呢啲刀咧，冇來冇去，你以為佢好慢，因為把刀重啊。佢就練到隻手瓜起剪啊，咁重，日日都係咁拎咁幾廿斤喺度揈嚟揈去。佢揸住把萬用刀，把刀仔嘅，哇，咪揈啲揈嚟，咪見唔到影咯。所以河馬報已經避到嘅，所以點解而家河馬避唔到啊？真係好在河馬啲皮夠厚啫，鱷魚都咬唔入啊，都傷到咁樣啊。所以你話阿鹹蟲幾好武功啊？所以我哋啊啲市民都好彩啊。如果佢咁樣對付我啲普通市民咧，都好大鑊嘅。喂，但係救咗樣嘢喎。之前阿鹹蟲話攞啲咖啡粉啊，攞啲竹仔去搵啲仔女嘅話，佢一定話同啲仔女報仇。我估佢真係做得出嘅。而家今次佢整咗阿河馬之後咧，佢要入獄，咁佢出唔翻嚟噶嘛？咁係救嗰啲仔女喎，真係好心又好報喎。今次啊，嗰啲仔女，第一將啲錢轉走，阻止呢件事件發生，唔好俾個死人河馬攞走啲錢。河馬攞啲錢就走噶啦，同你講啊，收埋喺邊啊？飲飲食食啊，咩做咩生意啊？做春生意識做咩生意啊？成世人未做過嘢，跟住掛咗筆錢之後就離婚，起碼嗰450萬都分佢一半先啊嘛。佢要同埋佢唔得噶，一半唔得噶，佢一定要攞晒噶。啲仔女就救咗自己，唉，不過真係唉，講翻轉頭，無啦啦就識咗呢隻河馬嗰個阿伯喺嗰個咩街市，咁就搞咗咁多嘢，等佢哋成家散晒。之前一齊住都好好噶嘛，表面上都好啦，都好嘅。如果唔好嘅話咧，個女就唔會幫佢管住嗰筆錢，兩個人聯名，同埋個仔亦都唔會同佢一齊住啦。如果唔好嘅話，話知你啦，你有錢有450萬，你咪中意揈又好，咩都好，屌你咪住間劏房或者喺老人院，或者自己住咯。我唔係恨你啲錢。喂，如果河馬仔有份即係參與呢個打鬥啊，係參與可能捉住佢或者咩嘅話咧，拉埋河馬仔會唔會查到佢嘅身份咧？佢會唔會係香港人啦，定係大陸人咧？因為佢係好大機會咧，佢一定係大陸出世噶啦。喺大陸因為有網
即係網台 check 到佢喺陽江嗰度有佢出生證明噶嘛，佢嗰個監護人唔知咪係邊個噶嘛，係阿蘭姨噶嘛，係河馬個阿媽噶嘛，即係佢嘅老豆唔知係邊個嘅，就用阿蘭姨嚟做監護人，河馬就係阿媽就冇老公嘅，冇寫嘅，好似係啊，定係何志華？真係唔知啊，好撚亂啊佢。因為啲人太多大話啦，講10個大話係有破綻，但係你哋要慢慢分析嘅話咧，一定要有證有據先分析得到佢嘅。即係咧千計萬計咧，阿河馬就計錯一樣嘢，就加咗阿鹹蟲喺公屋。如果真係加咗佢個名落去嘅話咧，佢真係瀨嘢。嗱，好似佢而家咧話有個拉喼自己要走，買高鐵飛翻大陸，買高鐵飛多數翻陽江噶啦，唔會去深圳嗰啲噶啦。翻去陽江啊，唔知邊度啊，佢有間屋噶嘛，佢家姐定唔知邊度嗰度。屌佢，但係佢剩低個仔喎，丟低個仔對住佢喎。喂，阿鹹蟲會唔會逼佢個仔啊？鏈住佢條頸啊，打電話俾阿媽啦，叫佢快啲翻嚟啊！唔係我乜乜你噶，不停咁逼佢嗰個仔，快啲搵阿媽翻嚟啊！唔係我點噶，唔俾飯你食啊！喂，阿河馬真係唔撚理佢仔喎，佢自己走咗去算咯。等佢呢個都係仇家嚟噶嘛，因為阿河馬要同阿鹹蟲分手，鹹蟲已經係好憎阿肥婆噶嘛，而家已經佢係成日唔想結婚噶嘛，佢當阿河馬係寶啊嘛，件寶都冇咗啊嘛，而家所以呢個河馬咧對當個仔咧真係豬狗不如嘅，佢係真係唔理嗰個仔生死嘅，同你講啊，我懷疑個仔真係唔係佢嘅，如果真係佢個仔嘅話咧，唔會咁樣嘅。佢肯定好憎個仔或者係咩？咁咧嗰次啊個仔撞親個頭啊，佢哇幾 Q 我噶，喂唔好理佢啦，咩唔使理佢噶啦，乜啦？喂，你對一個自己親生骨肉，佢咁樣撞親個頭，佢自己都唔想有自閉症，佢自己都唔想自己咁樣低低地噶嘛，即係會喊呢個下，真係一定係有問題嘅。同你講啊，18歲個仔撞親個頭會喊嘅，你有冇見過啊？你哋問下自己有邊個仔啊係會咁樣？如果係正常嘅話。但係個小朋友即係唔好話小朋友啦，佢18歲9歲都唔係小朋友啦，佢自己都唔想噶嘛，可能佢智商係低啲嘅。喂，仲有一樣嘢喎，會唔會阿傻仔平架的士下邊等阿河馬咧？阿傻仔平之前喺 YouTube 嗰度咧，佢留言俾佢啊，又話咩對佢啲咩睹物思人啊、朝思夢想啊，喺度好似喺度同佢講埋嗰啲談情說愛嗰啲說話啊嘛，跟住河馬就發生呢件事喎。會唔會係阿傻仔平攞個的士要接走佢咧？車佢唔知去邊度咧？佢就話翻大陸高鐵，可能去傻仔平屋企。傻仔平有個私竇嘅，肯定係有。一係同埋傻仔平一齊翻去大陸，去阿河馬同阿鹹蟲嗰間屋。今次就變咗就傻仔平喺度洗蠔，用武功。傻仔平唔知識唔識武功啊？傻仔平係洗生蠔，好中意食海鮮噶嘛。阿肥婆一定要食蠔噶嘛。係喎，其實仲有一樣嘢喎，河馬係疑犯嘅話，使乜上孖葉？嗱，我當時佢未必有上孖葉嘅，同埋點可以有俾記者訪問嘅咧？點解鹹蟲冇俾人訪問得到咧？冇人見到鹹蟲嘅喎，啲人話鹹蟲笠住條毛巾坐個俾啲救護車咧，好似坐輪椅咁樣啫喎。有啲報紙話即係遮住個頭嗰啲咧，就咁順咗上去啫。點解咧？點解係河馬就俾記者影到佢咧？即係訪問得到嘅咧，你正常你傷咗人嘅話，你差人會俾你訪問佢噶嘛？同埋醫院好多後門噶嘛，你啲記者去想去訪問嗰啲唔得噶嘛，佢都由後門入啊，後門走，即係等於咧，咪有啲好多由後門就運嗰啲即係香咗嗰啲啊，嗰啲唔喺度嗰啲走嗰啲咧，佢唔會用嗰啲客 lift 走噶嘛，會有第二個 lift 走噶嘛。通實好即係四通八達噶嘛，如果佢有心唔俾河馬見到啲記者嘅話咧，一定又可以做得到噶嘛。點解咁奇怪啲記者可以訪問到佢咧？追訪到佢咧？喂，仲有好多公屋而家咧喺門口咧會裝閉路電視嘅。如果單嘢咧係喺冷巷嗰度發生嘅話咧，咁就有證據啦。即係唔好話係喺屋裏邊閂埋門發生嘅話咧，嗱，屋裏邊閂埋門發生咧，你有你講，我有我講。到時睇下我官信邊個嘅啫，同埋睇下嗰啲傷勢啊、嗰啲證據啊，真係五波嘅啫，50-50嘅啫。但係如果嗱，即係佢嘅仔，當然係，我覺得佢係做唔到嗰個證人嘅啦。同埋好似喂親人嗰啲親屬嗰啲，好似唔做證人，好似個口供好似唔係好受嘅喎，上到庭。
所以依單嘢而家先開始啦，而家6點啦已經，咁離發生個事件咧就差唔多，朝早8點9到而家6點，我諗9個鐘9個鐘到啦，9個零鐘到啦，已經不斷千變萬化，呢兩隻嘢搞到滿城風雨啊！咁樣收場，但係收唔到河馬皮啊嘛，最衰樣嘢啊嘛，唯一希望咧就教唆咧就拉到佢，就拉佢入，即係去喂，真係噶河馬呢條友咧，最緊要佢上庭，佢上庭咧實藐視法庭啊，同你講啊，實同個官拗噶，乜都拗餐死，都話隨時佢除咗鞋掟個法官，咁咪錯啦，即刻坐幾日先，佢一定係咁樣噶嘛，呢個八婆。佢一定嘴嚼嚼噶嘛，個法官問佢咩就佢係講第二樣嘢噶嘛，咁先得噶嘛，話佢妨礙司法公正啊，或者告佢嗰啲藐視法庭啊嗰啲一定到佢啊嘛，佢喺嗰啲教唆嗰啲又唔知有冇人告佢，呢啲傷人嗰啲真係唔係好嚴重嘅啫，但係如果真係呢個河馬出手先嘅話就唔同咗啦，同你講，阿鹹蟲啊一時之間俾佢咁樣打嘅話咧，就攞刀，大家都有責任。不過阿鹹蟲係嚴重啲，但係如果河馬係為咗佢咁樣斬佢而自衛咁咬甩佢把刀啊或者咩嘅話咧，咁就可能真係自衛俾佢，即係到時要等個官判啦。唉，希望將河馬還押埋佢，等上庭。唔係佢嗱，同你講佢今晚就話聽日出嚟直播啦，賭幾多啦，一定出嚟直播噶啦。佢一冇事嘅話咧，就點話點衰又話阿鹹蟲嗰啲，到時係告佢妨礙司法公正，啱噶啦。跟住就即刻。叮當咁衝送佢入去，好，同你大家傾到呢度先，可以嘅話，請你哋訂閱我啦，同埋俾 like 同埋 share。對，仲有最後臨走，一定要俾多條片大家一齊睇，分零鐘嘅啫，睇咗之後大家一齊鼓下掌，開心下。好，睇片。課金係想你快啲收皮，咁你咪課多啲咯，叻仔。叻仔嚇，咁我以後都唔使同你哋休，你個荷包會乾啊！好係咁先，我落播先嚇，拜拜。要煮飯，要出去食飯啦，拜拜。